去乜嘢地步先可以見到醫生嘅咧？係嗱，OK，咁當你需要見醫生嘅時候咧，咁第一想講咧，每個診所都唔同啦，佢哋點樣去安排病人去見醫務人員嘅方法都有啲唔同。咁大概有兩種啦。咁第一好似Alison你正話齋啦，咁你去打電話，一早就打電話或者去呢個診所嗰度咧，就去見呢個 receptionist 啦。咁就話你今日想睇醫生，咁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啦。咁通常呢個 receptionist 咧，咁就會問下你你今日你有咩問題啊？咁樣大家都唔好介意，因為佢咧就係要幫你去分類究竟有幾 urgent，要幾急嘅去睇醫生。咁跟住咧，佢就通常咧就會一係咧就當日俾個預約你啦，或者去即係2個禮拜裡面去俾到一個預約你嘅嚇。咁第二個方法咧，就而家好多呢個診所咧就用咗呢個online 咧，即係網上嘅我哋叫 triage system 啦。咁你就要即係好似打你嘅。你有咩問題啊？有咩憂慮落去呢個 system 裏面，咁咧就會就 send 咗去呢個 GP surgery 嗰度啦。咁其實 send 咗過去發生咩事咧？會係啦。咁通常咧喺一個GP surgery 嗰度咧，就我哋有一個叫做 duty doctor 或者 duty team 啦，係當值嘅醫生嘅。咁我哋都會睇下，即係會收到呢啲咁嘅form 啦，啲 query 網上 form。咁我哋就會睇下跟住就會再幫你分類，睇下你俾個即日俾個 appointment 你啊，定係即係亦都係2個禮拜之內咧俾個 appointment 你嘅。咁有時呢啲分類online 咧，我哋會係亦都會直接去俾翻個答案你啊，或者係開藥單俾你啊，或者去俾啲建議你啊，咁樣去答翻你嘅。即係我而家個診所都係咁樣做啦。咁或者有時會係一個診所裏面嘅 admin team 去答翻你呢個問題咁樣嘅。咁大家如果係而家 GP surgery 係用緊呢個方法嘅話咧，咁你都要其實就係都要等一等啦，係啦，要耐性等下。咁佢哋就會通常咧都會即日覆翻你嘅。咁除非咧即係點講，佢每日咧個 triage system 都有限制啦。如果你好晏，譬如話4點幾先 send 個 request 去嘅話咧，咁可能佢當日就真係會已經滿額咗啦。咁你可能就要第2日先再寄去，寄你個 request 去，咁都有可能嘅。係咯，我哋就係咁樣去。咁但係嗰啲 receptionist 佢哋唔係護士嚟嘅，定係護士嚟嘅？即係佢哋點樣知道一睇你嗰個病你就知道要見醫生啦，定係點樣做咧？係啊。嗱，佢啲 receptionist 咧，佢哋好似你話齋，佢哋就唔係即係醫生嚟嘅。咁但係佢哋就會即係有個 protocol 喺度咯嚇，即係我有個指示喺度，即係有邊樣嘢係緊急嘅，邊一啲係唔緊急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個工作都有時幾難做嘅，係啦，即係佢哋自己去分析呢啲 clinical 嘅嘢，要分類啊，或者有時當然啦，都有一啲壓力喺度啦。咁啲病人打嚟，佢哋自己都有壓力。有啲人會話即係會有啲唔開心啊咁樣，對住個 reception 話，咁你即日俾個 appointment 我，咁樣佢哋自己都有壓力。所以其實佢哋個工作都係比較難嘅。但係我哋就譬如醫生嚟講，我哋會有個 protocol 俾佢哋，即係都有啲 training 嘅培訓俾佢哋，即係教佢哋邊一樣係緊急嘅，邊啲就冇咁緊急。咁如果佢哋有咩問題咧，都會即係可以問下我哋嘅當值醫生咧，咁會俾意見佢哋咯。係，我諗都真係好大壓力嘅，因為我諗啲病人尤其是咧，都已經唔知等咗成個鐘，跟住接通咗電話，梗係乘機發泄一餐先咁樣㗎啦。係啦，通常都發泄喺我哋啲 receptionist。係，好慘。係啦，係啊。咁所以即係好似我而家診所咁啦。咁而家我哋去咗呢個 online triage system，就即係少咗佢哋要去做呢樣分類嘅嘢咯。咁變咗係醫務人員去做啦，醫生或者一啲護士去做呢啲分類嘅工作啦。咁佢哋都比較即係冇咁大壓力嘅嚇。同埋即係因為我依邊嘅診所都係用呢個online 嘅 triaging system，咁我覺得佢已經好詳細問咗你一堆問題先咯，就係咯，避免喺個電話度先再問一堆問題咁樣，咁好似就係啦，比較有效率啲咁樣嘅。係啦。咁其實呢個 triage system 即係有好有唔好咯，係啦。即係對一啲即係 IT 即係識用電腦嘅人啦，或者即係比較容易少少，但係譬如老年少少嘅病人咧，咁佢可能會就覺得即係好大改變啦。第一，同埋佢會覺得有啲困難啊咁樣。不過我哋如果譬如一個老年人佢唔識用呢個triage system 嘅話，咁佢哋都可以打去即係我哋嘅 reception 嗰度，咁佢哋幫佢去輸入呢啲咁嘅入個 triage system 嗰度嘅。咁但係就即係你要 patient 咯，要等下，因為佢唔會即刻回覆俾你嘅。咁但係多數好似話齋都可以當日得到一個答案。
但係就睇下你幾時，即係有時輸入嗰個你個問題咯。佢即係如果嗰日好忙嘅話咧，咁啊真係可能到晏晝3點咁已經滿額啦。咁我哋喺嗰邊醫生嘅根本就即係冇乜咁嘅facility去答咁多問題，去睇晒咁多 triage 咁樣。咁好似上個禮拜咁啦，我做呢個 triage，咁都有成130個嘅即係 query 入咗嚟。咁咁即係你個時間係咁多啦，咁所以即係你要睇晒嘅，你嗰一日你要睇晒130個嘅。係真係要睇晒。咁有時有一啲嘢係即係譬如 admin 佢一啲嘅藥單嘅要求咁樣，咁可能我哋有啲 pharmacist 可以做得到，但係好多都係即係 medical 嘅嘢，咁即係我哋要即係其中當值個醫生要去睇咯。咁我睇下有邊啲重要，邊啲冇咁急嘅，有啲急啲個，有啲咧就我可以即刻答覆俾你啊，或者即係幫到你啊咁樣。係啦，咁就要做呢樣嘢咯。如果嗰日200個，你又要睇晒200個咁嘅咯喎。係啊，咁我所以一定要有個 cut off point 咧，因為根本時間上係 handle 唔到咁多。咁即係到咗一個即係額滿啊，let's say 譬如100幾個，其實已經係 handle，即係嗰日去到6點幾咁樣咁我已經 handle 咁多就係咁多啦，咁要停一停咯。咁有時即係如果唔係緊急嘅嘢咧，我哋可能會即係叫啲病人去打111咯去即係佢哋睇下幫唔幫到手咁樣。係咯，111或者緊急嘅就999咯，唔好再係啦，有等 GP 啲當然係緊急嘅嘢，譬如話心痛啊，或者邊揀啊，咁嗰啲當然係要999咯係啦，咁但係其實就一般其實係啲乜嘢症狀啦？你話心口痛、癲癇咁，跟住或者氣促咁呢啲，我哋知道要去打999啦，呢啲應該要去急症室㗎啦。咁其實仲有冇一啲病，即係我普通傷風感冒應該就見唔到醫生㗎啦，通常都係叫你去 pharmacy 或者係係咪啊？咁仲有冇啲症狀係即係其實係會見到 GP 嘅咧？係通常譬如話我小朋友啦 ，BB 啊，小朋友啊，即係有時電話或者即係網上面比較難去做一個評估啦。咁有時真係要即係會見下個小朋友，咁先可以睇到佢係咪真係需唔需要進一步嘅檢查嘅即係治療咁樣啦。咁第一啦，咁有時一啲皮膚問題，如果即係相係即係睇唔到嘅咁我哋都要望一望啦，係啦，或者再即係有時啲老人家啦，亦都係即係譬如話佢咁係好多長期疾病，或者佢有好多 risk factor，譬如心臟病啊咁嗰啲，咁我哋都要即係佢哋譬如話啲氣促又未至於要去急症室嘅話，咁我哋當然亦都係即日去面診去 assess 下佢咯。咁係咯，咁或者嗰啲會比較即係多機會會見到，即係見到 GP 係啦。咁同埋而家你即係去喺診所嗰度啦，你都可能會發覺我唔係即係有個面診，唔係一定會見到 GP 咯。咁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啦？咁會見到有好多其他醫務人員喺診所嗰度做啦咁所以我哋分類嘅時候咧，亦都會睇下邊一個醫務人員咧係最適合你嘅去見佢哋。咁大家可能都有見過，譬如一啲clinical pharmacist 啊，啲臨床藥師啊，救護人員啊，physician associate 啊，啲助理醫師啊，咁樣呢幾個都最常見㗎啦，喺診所嗰度。咁即係我哋安排你去喺啲診所見醫生，我哋話見醫生啦，去睇醫生。咁就有時你會去睇其中呢個即係呢啲嘅醫務人員咯唔知有冇經歷過啦，大家咁呢個係因為我哋其實應該就唔係好夠 GP 啦。咁之前咧就即係government政府都俾咗啲診所一筆錢，叫做 Additional Road Reimbursement Scheme ARRS，咁就去請呢班額外嘅角色嘅醫務人員去即係喺診所幫手咁樣咯。咁所以就亦都係即係會見到呢啲咁嘅人員啦。其實都有即係有啲 bonus 有啲好嘅，譬如嘅物理治療師咁樣啦，你會可以直接去 contact 呢個物理治療師去幫你分析下譬如話一啲肌肉痛啊咁嘅問題咧，可以直接去呢個物理治療師嗰度幫你 assess 咯，唔使經 GP 咁樣。即係總括嚟講就係細路仔就應該大機會會叫你去 GP 面見咁樣啦。咁或者係皮膚嗰啲，你要真係睇下究竟個皮膚係咩事啦。咁但係又唔需要話緊急到去急症室，因為即係皮膚一樣唔會死人嘅呢啲。咁一係就係咪啲骨啊，或者係即係肌肉扭傷啊嗰啲，咁呢啲都會有機會咧。機會就未必嘅。咁當然我哋要分析下你譬如扭傷係咩回事啦。咁因為如果譬如話有機會係真係
斷骨啊嗰啲，咁啊就係要去一啲譬如minor injuries 啊，或者即係 A&E 嗰啲去即係照 X-ray 啦，係咪先？咁如果簡單譬如話背痛咁樣啦，下背痛咁樣都好常見嘅問題啦。咁就其實就未必係即日見到嘅，咁我哋都要 assess 下先咯，係啦。咁係咯，都要睇譬如話有時肚痛咁樣，如果我哋即係電話方面或者我哋個 triage 嗰度係唔係好清楚究竟咩回事嘅話，咁我哋都會即係叫你入嚟去 assess 下咯。即係我哋會即係其實有個步驟嘅去 assess 下你嗰啲 symptom 啊，你啲症狀啊，有冇一啲我哋叫紅旗啊，去分到究竟係咪一個嚴重嘅問題咧咁樣。咁所以唔係話一肚痛就可以見到醫生咁樣，但係譬如我哋要分析下究竟你有咩症狀係我哋要真係要即日去 assess 嘅咧，咁就會叫你入嚟咯，或者係下個禮拜睇都得嘅，咁就安排你下個禮拜睇咯。咁你講開紅旗咁樣，咁譬如嗱，你頭先講開個例子就係肚痛啦咁樣，咁肚痛嘅紅旗係有啲咩症狀咧？OK，肚痛嚟講咧，咁肚痛係真係好 common 嘅嘢啦，係好普遍，亦都好多嘅唔同嘅診斷啊 diagnosis 咁樣嘅。咁即係我哋會問下有冇譬如發高燒或者係一啲好似可能係 surgical 外科嘅嘢啦，咁我哋一定要去睇啦。即係譬如會唔會係有機會係盲腸炎啊，或者呢個肝膽即係個膽炎啊、發炎啊，或者其他嘅譬如話嘅病原人嚟發燒啊咁樣即係又會即係好痛。咁我哋一定要當日去 assess 睇下佢係咪需要去醫院啦。OK，即係普通咁，我哋亦都去分類啦。咁有咩其他紅旗啊？譬如屙血啊，係啦，嗰啲就通常我哋都會，如果之前冇乜其他症狀嘅，都會起碼會同你傾一傾，即係電話上傾一傾，睇下仲有冇其他嘅症狀咁樣咯。即係譬如話即係突然間同埋你譬如話去即係就算腸胃炎咁樣啦，咁亦都要去問下 assess 下究竟有幾嚴重咧？係啦，因為好多時嗰啲都唔需要即係譬如即日去睇醫生咁解咯。咁係。都係睇下有冇啲譬如話發炎嘅指數啊，即係 surgical 嘅問題咯。如果係肚痛，譬如話肚好脹或者去唔到廁所咁樣，即係男士方面啊，就即係好脹，即係去唔到廁，咁當然都要去 assess 下睇下使唔使要去 A&E 咁樣。係，咁同埋即係診所應該都可以做到一少少嘅簡單檢查，即係除係咗見醫生咁，譬如會有心電圖啊，或者係即係一啲簡單嘅超聲波可以照到膀胱嗰啲啊嘛。我照膀胱通常就冇嘅，咁譬如話尿液檢查，即係臨床上面嘅尿液檢查有冇尿道發炎啊嗰啲就有啦。咁超聲波通常喺 GP surgery 就都照唔到嘅，咁但係就心電圖就有嘅。咁所以如果有人有譬如心痛啊，咁我哋都多數會見你㗎啦，係啦，除非真係話好明顯係話即係心臟病嘅症狀，咁當然啦，你去 A&E 啦。但係心痛嗰啲，我哋通常都會去見一見你，睇下係咪真係心臟問題咯。因為有時係有好多其他嘅因素嘅，好多其他原因，咁要去 assess 下咯。係咯，咁GP 即係一日要睇咁多嘅症，即係冇辦法咁有限嘅資源，咁就焗住要睇啲急啲嘅症，即係先咁樣嚇。資源就有限，所以我哋就要真係要分類睇下邊啲係最嚴重嘅，咁就即日睇咁樣。同埋另外我哋會即係我哋叫 safety net 咯，即係同你講 OK 啦，就算今日睇唔到你，但係你都要去即係 monitor 住睇下如果你發生譬如話你即係譬如話你睇先，你咳啦咁樣，咁唔係係普通傷風咳啫咁。不過我哋會話嗱，你就自己 monitor 住。如果你真係發燒幾日啊，跟住你譬如話你真係呼吸覺得氣促有問題，咁樣你就要快啲再 contact 翻我哋啊，咁樣我哋再 assess 你咯。即係都會即係俾一啲意見病人去即係自己 look after 翻自己，睇下有咩改變就即係再 contact 翻我哋咁樣咯。係，咁就